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咧就種嗰隻西洋菜，係水種嘅，係啦，咁啊水種西洋菜，咁啊喺呢個溪澗裏面係嗰啲山水嚟嘅，好靚嘅，好清澈嘅，咁啊種西洋菜，咁啊嗱西洋菜兩個種法嘅，一個係種喺地嗰度啦，即係用泥種啦，一個就係用水種啦，咁樣即係水培啦、水種啦，咁都可以嘅咁樣。咁嗱，我哋呢個山水咧純天然嘅，啲山水係非常之靚嘅，咁係啦。咁嗱，我俾大家睇睇嗰啲山水係點嘅情況先，係啦，咁樣 OK 好嗱，我俾大家望望先，聽我嚟。嗱，睇下幾靚嘅山水啊，可以望到底嘅，有啲蝦仔、魚仔都見到嘅。咁咧呢個魚仔都喐啦，係咪一個畫面？有啲魚仔喺度。咁啊，我一陣間就種晒呢度㗎啦，咁樣。咁嗱，我話俾佢個源頭嗰條山水俾大家望望啦，睇下係點嘅情況啦，咁樣嗱，一路行過去，一路行過去，係啦，咁啊見到啦，咁啊有橙冬磨教剪啦，嗱，見唔見到橙冬磨教剪？咁即係證明個水真係好靚啊，因為橙冬磨教剪嗰個棲息地方咧，就係個水流靚啦，係咁佢先至會啱佢生長嘅。咁啊呢個水係非常之靚嘅，咁樣好嗱，我俾大家望望個水流先。好啦，嗱咁啊一路行上去啦，一路行上去啦，嗱，個水流就喺呢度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啊流水潺潺嘅，係啦，咁啊呢度都夠晒陽光㗎啦，咁嗱，大家望一望啊，個天都好光嘅，就係咪？咁咧就呢度夠晒陽光嘅，咁我一路種落去啦，一路種上去，嗰個水流咧，大家聽下啲聲先。呢條水流咁啊夠晒㗎啦，咁我一間種晒喺呢個位置啦，咁樣俾大家望一望西洋菜先。嗱，呢啲西洋菜咧就喺街市啊或者市場買翻嚟就 O K 㗎咯喎。就唔係自己培苗嘅，就買現成嗰啲，咁啊可以種落去㗎啦，咁樣啦。咁就係點樣種咧？就三條啦，三條嗱，好似呢度咁三條，種三條為之一組啦，咁就種晒落去嗰個水流嗰個溪澗嗰度就 O K 㗎啦。俾大家望望先，唔驚。好啦，嗱，或者我示範一棵俾大家望睇睇先啦。咁啊，嗱，三條啦，一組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嗱，咁啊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一組啦，咁就即係預先就好似依家咁樣啦，就有個窿仔啦，即係有個位置啦，有個位置咁樣啦，好啦，個位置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好啦，嗱，就咁樣呢三條咁樣擺落去，擺落去之後咧，呢三條咁樣啦，擺落去，跟住咧用個石頭紮實佢，嗱，好似而家咁樣啦，紮實佢，嗱，四邊紮實佢嘅，咁啊穩固咗噶咯喎，好啦，嗱，咁咧穩固咗，
穩固咗 OK 㗎啦。咁嗱，佢穩固咗，佢就會落地生根啦，咁樣咁啊非常簡單嘅。咁啊，佢沖唔走佢啦，有水都沖唔走佢啦。咁啊，依家嗰個水好靚嘅，俾大家望望先。近嗱，我再埋去幾個源頭俾大家望望先。係啊，咁啊，種咗幾多棵咧？嗱，依家仲有睇下先，數下先。應該話幾多組咧？咁1組、2組、3組、4組、5組、6組、7組、8組、9組、10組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，係啦。咁啊，種咗25組嘢，每組係3條嘅，係啦咁樣，俾大家望望。好，咁啊嗱，我啊行埋去個源頭，佢又俾大家望望啦。嗱，啲水真係好清澈嘅，睇下幾清澈。有啲蝦仔啊、魚仔啊、產到磨教剪嘅，有產到磨教剪咧，啲水咧，即係頭先咁講啦，就好靚啦啲水嚇，嗱幾靚啲水，幾靚。咁呢啲係有沙嘅，有沙都 OK 嘅，即係有啲沙喺度。最緊要個水夠流動就 OK 㗎啦。咁啊有沙啊更加相得益彰啦，咁樣啲水流嘅，源源不絕嘅生水。係啊，個樣係又夠天然。希望大家中意條片，咁啊推介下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，中意食西洋菜嘅人睇下啦咁樣。咁西洋菜係非常有益嘅，到時候有收成咧就翻嗰條片同大家分享下點樣食用西洋菜啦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